歡迎收睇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我係湯圓爸。咁呢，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新橋站啊。新橋站喺邊度嚟嘅呢？仙北市。咁呢，其實就喺東京都啦。我哋呢，湯圓爸媽呢，又再次出差嚟到東京。咁今次嚟到東京要做啲咩？嚟到新橋又有啲咩好介紹？咁今日呢，就係想同大家去試一間燒肉，又係燒肉。你有所不知啦，今次呢間燒肉係 A5 級和牛放題任食燒肉啊！咁究竟間鋪係點嘅樣？而環境、質素、價錢又如何？而家等湯圓爸就即刻帶大家去睇下啦 ！Let's go！ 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呢，就快啲訂閱返啊！仲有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啊！而家等湯圓媽同大家邊行邊講解一下關於 A5 和牛嘅冷知識啦。大家嚟到日本食燒肉嘅時候，成日都聽到話一定要食 A5 級和牛。咁到底 A5 級和牛係咪真係一個好食嘅代名詞呢？咁我哋就先由 A5 呢個詞本身嘅含義講起啦。A5 入邊嘅 A 字呢，係一隻牛嘅捕留等級，換句話講呢，就係一隻牛可以食用嘅肉嘅比率啦。捕留等級分成 A、B、C 三級。A 級嘅捕留等級呢，就即係一隻牛呢，就有超過72% 以上嘅肉係可以食嘅，可食用嘅肉百分比越高，咁就代表牛嘅質素亦都越高啦。然後 A5 入邊嘅5字呢，就係牛嘅肉質等級啦，以脂肪膠積度啦、肉嘅色澤啦、肉嘅緊密度、脂肪嘅色澤、質量嚟到評級嘅。基本上呢，就分為1至5級，5級呢，就係最高級啦。而呢個肉質等級呢，就可以理解為等級越高，脂肪比例亦都越高。但係等級高嘅牛係咪等於好好食呢？兩者基本上呢，就冇直接關係嘅。但係最高級嘅牛呢，脂肪分布同埋肉質上都會有一定嘅保證。至於好唔好食呢，就真係因人而異啦。我哋繼續去鋪頭啦。好，咁我哋呢，就已經嚟到呢一間任食 A5 和牛嘅燒肉放題 Yakiniku A5 Doku 得啊嘅樓下啦。咁咧其實就由咧 JR 新橋站咧銀座出口咧行過嚟咧都就係3分鐘到嘅啫。咁啊其實都算近嘅。咁不過條路有少少難揾，咁啊可以參考翻我哋頭先嗰個步行片段啦。我喺上去呢間 Yakiniku A5 Doku 之前咧，我有幾樣嘢咧就要想同大家講翻先嘅。咁其實我喺揾呢間鋪頭嗰陣時啦，喺 Google 咧就見到咧有啲奇怪嘅現象喎，就係最近咧有好多嘅外國人咧就俾負評，咁啊全部都係俾1分啦，咁去數呢間鋪頭嘅不是啦。湯圓爸睇晒最近呢半年嘅 review 咧，咁啊歸納咗5個問題點出嚟嘅。咁首先咧第一點咧就係呢間鋪頭咧入去佢哋餐廳咧就強制性一定要大家係戴口罩嘅。而家啊今日係2023年嘅7月4號，喺日本咧其實就已經冇咗口罩令㗎啦。需唔需要戴口罩咧？其實就個人判斷，即係自由嚟嘅。鋪頭佢就要求客人一定要戴口罩先至可以入店。咁究竟係咪真嘅咧？一陣間就要同大家睇下嘅。第二點咧就係佢哋咧喺間燒肉放題啦，咁好多燒肉放題都會有基本盤，即係頭盤嘅。咁頭盤食完晒之後啦，先至可以點你哋自己想食嘅肉啊嘛。咁咧呢一間鋪頭佢嘅規則咧就會 set 得比較嚴謹啲嘅，係要大家咧食晒所有台上面嘅生肉同熟肉，即係生肉你要燒咗啦，咁之後熟肉咧你就要燒晒之後先至可以再 order 第二碟。咁無論係第2、第3、第4次 order 都好咧，你都要清晒個台上面嘅所有嘅肉類啊，係肉類啊，咁先至可以再去攞一個新嘅 order 嘅。咁第3點啦，就係佢哋嘅上菜時間。咁呢佢嘅上菜時間咧，被批評為極慢極遲嘅。咁究竟係咪真嘅咧？咁一陣間咧就會同大家去計一計時間，睇下係咪真係要等咁耐。咁第4啦，就係鋪頭嘅服務態度非常之差勁。咁究竟係點嘅？
一陣間都會同大家去驗證一下嘅。好，咁最後第五樣咧就係肉嘅質素。咁呢樣嘢係大家最想知㗎啦。究竟佢賣係話係 A5 rank A5 級和牛啊嘛？咁究竟係咪真係俾到一啲 A5 級嘅質素我哋食咧？咁呢5樣嘢咧，我一陣間湯圓吧就會徹底同大家去檢證一下嘅。好，事不宜遲 ，Let's go！環境あ、こんにちは。ですね、7時予約してるんです。はい。マスクありますか？あ、マスクあります。着用しないといけないですか？啊，わかりました。啊，大丈夫ですよ。係啦，嗱，一定要戴口罩嘅入場，冇問題。OK。係。啊，係。坐低咗啦，講得幾正啊！你睇睇住個街景。好，咁我哋啱啱坐低咗啦，咁而家就開始計時，由坐低呢一刻開始起計，去到頭盤究竟要等幾耐先至上到一個基本盤嘅頭盤呢？開始啦！好啦，咁咧頭先我都有講解過啦。咁首先我哋叫咧就係呢個90分鐘嘅塔比柯提，即係放題呢一個 cross 啦。咁啊 last order 30分鐘前，咁啊5800 yen。咁我哋上網訂好似平少少，一陣間就會知係咪平啲啊。佢有個頭盤嘅，咁啊頭盤有好多肉啦，同埋會有個 stick 係固定嘅。咁你一定要食晒頭盤所有嘅肉，先至可以再點你哋自己想叫嘅肉類。咁 side menu 咧就隨時都可以 order 嘅，即係飯啊、泡菜啊、湯啊，咁咧就唔使食晒啲肉，你都可以叫定先嘅。好，咁我哋即刻去睇下佢啲頭盤肉係咪真係 A5 級先。好，咁咧其實啱啱咧啲頭盤嘅肉咧就嚟咗啦，呢度唔使5分鐘嘅係。咁咧上網啲人講話要等20分鐘啊，咁我覺得就誇張咗少少。5分鐘絕對係可以接受嘅範圍內嚟嘅。咁可能而家客人比較少啦，咁但係我相信再客人多嗰陣時，你都係可能用多一倍時間，可能10分鐘。咁我覺得都暫時都仲係可以接受範圍內嘅。第一個頭盤嘅時間 pass。有油先至出嚟。好，試下啲頭盤肉先。咁呢個咧黑卡米嚟嘅，咁啊油分冇咁多啦，脂肪比例。咁我試一試啲肉質。牛柳啊，正常牛柳。咁呢個係卡路比，食卡路比就試得出係咪真正 A5 啦。哇！好味，脂肪油份比例其實啱啱好啊！食落去咧個口感真係好高級。好，大家可以睇我哋個台面。
燒完第一轉肉啦，用咗35分鐘啊！我哋已經係唔停手咁樣燒噶啦，都會用7個字。咁如果一般人咧，即係好似唔使好似我哋咁樣又拍啊咁樣咧拍嘢咧，咁可能會快5分鐘都唔定嘅。咁咧最快啊嚇都要30分鐘先可以食完頭一轉肉。咁同埋你食完頭一轉肉咧，我哋都已經飽咗80%啊！好，但係我哋都唔執輸，即刻叫肉先。好，咁我哋咧啱啱就叫咗頭盤之後嘅第一轉可以叫嘅放題肉啦，都要開始計時啦。咁頭先咧其實應該係開始多人咧，咁我哋撳鐘之後咧，等店員埋到嚟咧，都等咗2分鐘啦。我就唔計啦，頭先嗰2分鐘，咁啊直接由我落 order 開始計，睇下要幾耐先至上到第2盤肉啦。我哋由落 order 開始計，第一碟放題肉咧上台嘅時間 total 就係用咗2分09秒嘅。落完 order 3分鐘佢上到菜 pass。哇，兩個都係我哋最愛嘅卡路比啊，牛肋肉嚟嘅。哇，呢個睇下佢哋嗰啲脂肪比例，哇，好靚。燒肉先。咁我哋咧就食完啦。我哋頭先喺鋪頭樓下啦，就總共講咗5個問題出嚟啊嘛。咁咧就等湯圓爸而家逐一同大家解答翻晒先。咁首先係第一個啦，入鋪頭一定要戴口罩呢個問題。咁係冇錯嘅。咁我哋一上到嚟咧，店員都會要求我哋戴口罩先至可以入去鋪頭。咁我覺得都 OK 啊。咁入鄉隨俗，咁鋪頭係私人地方，咁佢哋有要求嘅，咁我哋盡量嘅都可以遷就翻㗎啦。咁頭先我哋中間食緊嗰陣時都有段小插曲嘅，就係見到有一啲外國旅客啦，就真係冇預備到口罩，咁就企咗喺門口，咁真係唔俾佢哋入嘅。佢哋原本都想話去樓下買啊，或者去攞翻咁樣啦。咁最後咧，鋪頭咧都拎咗一啲口罩提供俾佢哋嘅，要唔要收費我就唔知啦。有段咁嘅小插曲啦。咁所以咧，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如果大家係想上嚟呢一間Yakiniku A5 Doku 呢間餐廳度，就記得要準備定口罩先。咁雖然我唔知之後或者過多一排佢會唔會取消啦，咁但係暫時都仲係要嘅。咁第二點咧就係呢間鋪咧要求客戶要食完晒所有嘅肉類先至可以落 order。咁無論係頭盤又好，同埋你哋大家要食嘅放題肉類都好，咁都係要清晒、燒完、食咗落肚。見到個台上面冇肉啦，先至可以落 order 嘅。咁我覺得可以接受嘅。點解咧？因為佢哋間鋪頭提供嘅肉類咧係非常之高質啦。咁個價錢亦都係叫做合理地可以提供到一個高級嘅 A5 燒肉放題俾大家。咁我覺得店方就係為免大家浪費食物同埋要控制成本，先至有一個咁嘅規則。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好，咁第3點咧就關於個上菜時間嗰方面啦。咁好多人喺 Google 個 review 就話要上菜要等10分鐘啊，或者咩要4個字啊。咁其實我哋頭先都同大家實測過啦，由我哋坐低去到頭盤嘅時間唔需要5分鐘。咁我哋落第2同第3個 order 嘅時間咧，其實都唔需要超過3分鐘嘅。咁我覺得呢一個時間係可以接受嘅。咁當然人太多或者係坐到滿晒嘅話，我就唔夠膽擔保係咪真係要等3-4個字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呢一刻咧，其實間鋪都坐滿咗一半人嘅。咁其實都係等上菜嘅時間都係一個合理嘅範圍之內。咁我覺得都係冇問題嘅。第4點就係店員嘅服務態度方面啦。
今日服務我哋位店員咧，其實就係一位外國人嚟嘅。咁我覺得冇問題啊，其實都非常之有禮貌啊。咁雖然佢同我哋講日文解釋個 system 嗰方面咧，其實就唔係話非常之出色或者唔係非常之詳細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又未到話係惡劣，即係態度好惡劣咁樣嘅。咁所以我個人認為其實佢哋嘅服務都算係中等嘅，咁唔係話最好，亦都唔會話係好差嘅，咁所以都係 OK 嘅。好，咁第五點就係肉嘅質素。咁咧有啲人會批評呢間鋪頭嘅肉類，其實話根本上就唔係 A5 嚟嘅，亦都話係好差勁啊、好惡劣嘅肉咁樣。咁湯圓巴食過之後，個人覺得完全唔係呢一回事啊！佢哋提供嘅肉類咧，其實食落口係非常之高質素嘅。咁就算係睇佢生肉啊，睇佢哋脂肪比例啊，同埋肉質方面咧，咁我覺得都係有非常之高嘅質素啦。咁你問我湯圓包話究竟佢係咪一定係 A5 咧？咁我個人相信咧，其實鋪頭就唔會話你嘅。我相信佢都係提供 A5 嘅級數嘅和牛俾大家。咁當然佢哋就唔係一啲品牌牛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唔會有個名俾佢哋嘅，即係唔係好似近江牛啊、神戶牛、松板牛咁樣嘅。佢哋嘅質素、佢哋嘅級數咧，都係響 A5 嘅範圍之內嘅。咁最後湯圓巴咧就俾個建議大家啦，大家如果係想過嚟呢間 Yakiniku A5 Doku 嗰度食飯嘅話，第一樣嘢記住嘅就係一定要網上或者電話 book 定位先，因為咧就算有吉位都好咧，佢都未必接受 walk-in 客嘅。咁同埋咧，佢哋個網上 book 位個系統咧有少少奇怪嘅。我嘗試1個月前咧嚟去 book 位咧係 book 唔到嘅，佢話冇位嘅。我真係過嚟呢間鋪頭之前1個星期先至可以 book 得到位，咁所以咧大家就可能要留意翻啦。我唔太肯定佢係真係冇位，定係個 system 上面係只可以俾你 book 1個禮拜之後嘅位。咁所以咧呢一樣咧，如果真係網上面 book 唔到位咧，咁其實最好都可以打翻電話過嚟去訂位先嘅。咁同埋第二樣就係個放題時間。咁因為湯圓巴咧，我哋其實就係叫咗一個90分鐘嘅 course 啦。咁去到第60分鐘咧，就會係 last order 噶啦。湯圓巴燒完第一盤肉咧，都已經用咗半個鐘。咁其實再落 order 再食，再落 order 再食咧，最盡咧都只可以 order 多2至3次嘅肉。即係咧，如果大家係大食嘅話，咁就最好揀翻120分鐘嘅 course， 咁個 last order 時間就喺90分鐘嚟嘅。如果大家係好似湯圓爸媽咁話，唔係話特別大食嘅，咁其實咧，我相信90分鐘嘅 course 都啱啱好嘅。我哋咧其實食咗第一盤肉都已經80飽㗎啦，咁啱啱好可以叫多2盤肉，咁啊執飽埋嗰2成。希望呢個建議可以幫到大家啦。好，咁今日嘅燒肉放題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意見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或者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啊記得 follow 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Thank you，下集再見，拜拜。